喂，過嚟北角，梗係唔止食牛腩咁簡單啦。今日帶你過嚟食埋一間咧，我食20幾年前喺葵芳已經幫襯開嘅滷水店噶啦。想當年喺葵芳志邦街附近咧，已經係香遍成個葵芳噶啦。阿小儀啊、金剛啊、MC 煎都有過嚟幫襯嘅。咁呢度係咩咧？出名就係滷水。哇！嚟到門口位咧，已經聞到咧好香、好濃郁嗰個滷水嗰個味道，冇介紹錯啊！老闆咧都係澄海人啊，我隔離鄉隔幾恩。咁啊，過去揾老細揾啲好嘢俾你食下啦。喂，hello，靚仔老闆，我哋又嚟幫襯啦，掌翼啊，跟住我要個鵝頭啦，你幫我執200蚊左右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我未見過好大嚿鵝頭。你係第3代嘅咯喎，第3代咁啊，阿爺嗰代已經做嘅咯。係啊。阿爺係咪喺香港開定喺澄海開啊？喺澄海開，因為老豆先喺葵芳開。佢啲鵝汁咧，即係你越老得耐咧，佢就越香嘅。行過門口就已經，哇陣味好香，令到你停低位買嚟食，幾靚，幾靚仔。我先嚟整嚿鵝肉食下先嚟，我真係好肚餓嚟㗎。而家啲色啲肉咧幾靚幾深，即係見到佢老到已經好入味啊呢個。哦，佢又唔會好鹹喎，個皮咧就好夠味。最驚咧就係有啲滷水鵝咧，滷完之後咧得個死鹹，佢呢個唔會，就係有鮮甜味。鵝肉啲鵝肉係靚。喂，張生，咁你覺得阿爸爸嗰檔好食啲定係呢個好食啲啊？嗱，我同你講，有過之而無不及。咁啲滷水味更加香咯，入味啊，更加濃郁咯，嗰個味嗰個濃度，咁就筍啦。呢個可以點少少汁嘅，爽菜送酒一流啊！呢啲就嗱，我以前咧就唔食呢個鵝頭嘅，食過啖水之後先食嘅。滷得好入味啊！啲肉滑啲咯，鵝頭。係啊，如果食鵝頭嘅話咧，哇，食埋呢個骨髓嗰個位咧，好香。咁啊，我又試下啦，大家睇下佢呢啲真係肥瘦適中啊。咁啊，點埋呢個醋啦，好靚，好腍喎都係，哇，好平都肉塊味喎。大家見到咧呢度唔會話咧好肥嗰啲啊，咁然之後食落去咧有少少嘅油脂咧喺個口腔度爆緊出嚟，好香。內地嗰啲鵝掌翼都係貴嘅。我諗其實內地嘅朋友有時覺得係香港，哇食呢啲好抵食，超抵食喎。啊，呢個掌啲筋位好爽，個膠原有咬口。呢今晚送啤酒，整個鵝頸先，完全就係我哋澳洲味道。我想試個豆，又係唔會太鹹咯。今晚煮碗白飯就搞掂啦。係喎，啊，夠一家大細食噶啦呢度。啊，你哋個營業時間係幾點至幾點？ 11點至到夜晚7點半。即係佢每日朝頭早就要翻嚟準備好好晒啲嘢。勤力嘅，親力親為啊，老闆係。係啊，呢個老闆好老實，好認真。潮州佬啊，葵芳啊，志邦街啊，係喎，一開張我就喺街度聞到街味嗰陣，呢度啲嘢哇經濟實惠。性價比高。住喺附近嘅朋友或者街坊啊，過嚟買支持下，呢嘢好食。